你提議嘅呢個水底尋寶簡直就係嘥晒我啲時間啊！呢個湖裏面根本就咩寶藏都冇啊！我就唔會話咩都冇啦，船長。呢條魚真係好嚴，走啊！嚟啦，市民，我哋翻上去海盜船先啊！我對靴唔見咗嘅。唔使擔心啊，船長，對靴又冇腳，又點會自己走咗去呢？你睇下，係靴嘅人，我對靴行咗去嗰邊啊！我哋到咗未啊，市民？我哋行出咗個恐怖森林未啊？你唔係驚呢度啊嘛，船長？咩話？我會驚？你咪喺度同我講笑咧！好咯，因為嗰啲靴人行咗入去嗰個好黑嘅洞穴啊！市民啊，你唔好再踩我對腳啦！對唔住啊，船長，我乜嘢都睇唔到啊！你對手咪捉實我膊頭啦！但係船長，我對手冇捉實你膊頭喎。你冇捉實？我弊啦！走啊！走開啊！好啦，我只係想攞翻對靴啫，使唔使咁辛苦啊？睇嚟仲有排啊，船長，嗰啲靴人去咗上邊啦！我哋差唔多到山頂啦，好快就會捉到嗰個偷靴賊啊！好，船長，你又咪踢多你隻？救我啊！救我啊！有冇人啊？細路海盜，求下你，快啲救我上去！話你知啊，細路，你真係一個非常之勇敢嘅海盜。我對靴，原來你就係我一直揾緊嗰個偷靴賊啊！係真㗎，細路海盜。船長頭先喺湖邊游水，所以將對靴放咗喺嗰度。我對靴係一對勇敢靴，真係好好笑啊！寶藏啊！快啲行啦，市民！連阿美都咁勇敢，我都可以嘅。小舅在阻止一头水手随着土木队执行中，水手就做我知道的，昨天都去制作這種的技能。唔該你啊，小高，你哋褪後啲先，等我虎克船長着上呢一對出名嘅勇敢靴先啊！